哇！八爺又嚟到旺角打台啊！今日難得收早1月1號，去望下先。哇！又係呢個，我又試下夾一下先呢個。出嚟。哇！唔夠力扯啊佢係。係得。放？有啲機會啊！而家隻兔仔。有冇？唔知吹唔吹得喐？喂！好似難啲喎呢個兔仔。冇。啊！又出啲啊！冇得反，冇得反。佢爭少少啊！好似佢卡死咗啊！佢而家。哎呀！而家凌空啊，棘死啊！佢出啲啊！佢過咗大半檔㗎啦，佢而家唔得，佢又出啲啊！揀撞。有壓啲咯。哇！有啲棘棘地喎佢而家。攞呢隻棉花糖得唔得？啊！又落啲啊佢棘實咗嚟啫。爭隻棉花糖，攞呢隻棉花糖應該得。哎呦！快啲！噔噔。試下呢個實爪台嘅。哦，都好實嘅喎，都好實淨嘅呢個。揾條龍做擋先。咩啊？又有嗎？又好似我上次咁啊！牛油果，人哋打隻牛油果試下先呢個。呢定話夾埋隻烏龜，做後面做擋。後面而家做得好少少，打隻牛油果先。哎！散晒。好似都唔係好得喎。
主要係夾雜牛油果嘅。唔得，而家放平一。牛油果，哇！佢呢個呢個，我頂佢，啲咩凍嚟㗎？呢個，唉，呢啲都係 JD 劇嚟嘅。睇先呢個大洞喎，甩打喎要。而家仲有男嘅玩甩打嘅。冇咩特別啦。隻兔咩意思？係咪又想呃我投5蚊落去試下佢？你試一下啦，唔知係點咧？呢得喎，怎麼安排啊？哇！好慢，我冇得甩㗎喎佢。我點啊而家？哇！又出啲喎佢，佢一至中咗佢而家。試下先。點解而家？抽起啲壓落去得唔得？試下先，入咗錢㗎啦，推啊，推啊，哇跌埋落去，哇卡牌，睇下長毛買長毛先，卡牌嚟㗎。我幫你試一試先。我未試㗎，因為。我幫你試一試先，你打打。係咯，跟住再卡咗個牌，佢而家呢度。長毛 boss，即係啲劇，得未？你可以。繼續針我，有冇？係冇，冇啦。好 ，thank you 你。試下呢個先，標隻龜先。哇！我而家要直去喎，睇可唔可以跌碌落去？勾咗隻耳仔，哎呀！哇！而家卡咗洞，唔啱找喎你。哇！出唔出到㗎？唔得。都唔得。呢個行開啲得唔得啊？哇！而家又夾翻佢上嚟喎。
好似浮浮地喎。誒，突然而家失死咗嚟嘅，靠撞啊而家。又係嗰啲三角檔咧，好煩。其實三角檔咧又係啲好興卡住咗佢。哦，佢最後繼續出貨。OK 啊，等我轉你。哎呀，爭少少，唔該。試下量下先，用隻龜做台先。跟住就夾牛角包。好，而家就試下夾牛角包。冇喐到隻龜就得啦。應該得嘅，而家夾佢。夾得牛角包先，而家有台嘅 ，OK 嘅，個台好似。牛角包。哇！喺而家一失足成千古恨啊！睇下有冇得撩。睇下先，撩呢個冇啊！冇啊！冇得撩。哦，散咗啦 ！fuck！哇！呢啲我呢個我女朋友中意呢個喎，咩奧德啊？試下先，睇下撩唔撩到佢先。夾俾個袋，唔知上唔上到去啊？拉啊！要上2樓先得喎。夾啊！好似唔多得啊。隻爪都咩唔得，幫你唔到啊！好搞笑嚟嘅。跟住哇，呢啲呢個實爪啊！呢個試下一下先。羽毛球，姐姐係羽毛球。喂，又褪啲喎。嚟多下。羽毛球。你夾住咗啲咩啊？褪啲啊！隻羽毛球出啲啊！搖啊！冇！唔知得唔得而家？搏啊！反啊！喂，又褪啲啊！啊！就扯翻佢上。咦？唔得，推車。幾多隻先？唔得，
爭少少啊而家。都係爭啲。咁啲公仔壓過去先。又撞咗啦！隻法棍又撞咗啲嘢，而家係爭隻手，唔得卡咋。哇！又係卡死咗佢呢度。女朋友都好追啊！佢呢個。我想講呢，不過喺呢條片度有講抽獎咩？各位，我連獎品都未講，你哋就起哄話要抽獎，你哋知抽咩咩吓？抽你哋去買豬仔都得啦，咁樣個口號我都未講，你哋個個就話留言啦，我咩都未整啊！而家係，不過點都好啦。抽獎活動點都要試下㗎啦，不過係倉促啲啫。睇完呢條片而未去抽獎嘅觀眾啊，記得去返旺角討伐戰1嗰度留言，同埋記得訂閱八爺先計抽獎啊！截止日期係我出旺角討伐戰3呢個抽獎活動先完啊！好啦，講下獎品先啊。第一份細獎嘅就係呢個拉布布鎖匙扣啊，呢個會盲盒嚟啊，總共有14款啊，同埋有一個係隱藏版嚟嘅，唔知咩英文字母啦，抽到嗱，我唔係未開過噶，個封條都仲喺度啊。好，跟住第二份中獎啊！切卡哇飛鼠啊！喂，呢個唔好睇小佢，係一番賞系列嚟嘅衣裳，呢啲買少見少啊！呢一個好，最後一份大獎，噔噔就係 Jellycat 薑啊！有埋個價錢牌喺度嘅呢個，八爺好多隻啊，所以拎出嚟抽啦呢個。呢條片嘅留言係唔會計抽獎㗎，你哋都要知啊！抽獎活動嘅結果呢，我會喺八爺頻道個貼文嗰度會公佈嘅，大家記得留意啊！